啦！走！快啲啊！趁熱食啊！嗱，一人一隻髀，依然係屏幕前面我最愛嘅，你哋食先。化皮雞。你唔好發上去啦，我哋夠㗎啦，已經夠啦。夠做啦，已經係嘛？係啊，夠晒，使啦。大家好啊！終於嚟到我今次翻嚟個人最期待、最想去拍嘅番禺站啦。咁就南番順呢一帶呢，我個人覺得就係肯定係每一位美食博主一定唔可以錯過嘅一個區域啊！依然又係天仲未光啊！今次番禺第一站帶大家去食啲咩呢？咁就廢話少講 ，Let's go，Let's go！北京時間依家係呢一個鐘數，我宣布今日最勤力嘅人，絕對我係算上其中一位啊！我本來以為今日係我第一位嘅，原來已經有更加識食嘅人俾我做到啦。OK， 快啲直接開始我哋今日番禺嘅第一餐早茶。到啦！應該唔會嘈住大家瞓覺位邊，呢邊好似係工業區嚟噶，應該唔會。Let's go， 整個拉腸先咯。牛肉有瘦肉有豬肝，一個牛肉一個豬肝。行去坐啫。我喺度睇下啦。靚晒！我一見到呢種畫面，咩都想要啲啦。抽過你攞。呢啲全部6蚊一個，全部要啲啦。排骨啦 ，OK， 牛丸啦，蝦餃仲要，蝦餃要啊。我要拉腸先。就攞俾你係啦。好啊！呢個係。鹹煎餅又要，一個。呢個都要一個，跟住油炸鬼都要啦。點咗油炸鬼冇理由唔整粥吧？而家粥有鹹骨、花生粥。炒緊咩嚟啊？呢個係牛肉炒粉炒麵咯。攞個鹹骨粥啊！好啊！你肉骨照啊，我幫我 P 佢啊，咁醜咗。幫你編到范冰冰咁啊！可以生滾多個魚片。嗱聲咯。嗱先，粥幾錢啊10蚊啊！哦，粥係10蚊，再加多個魚片。又有咩？排骨我哋攞咗未啊？攞咗，排骨攞咗，牛丸都攞咗。粉腸就得喎。粉腸嚟，係咪全部都係6蚊啊？冇話分幾多啊？係。OK， 全部都係6蚊雞，除咗腸粉，你呢個7蚊，我呢個牛肉嘅係9蚊，粥係10蚊雞，呢度就係2蚊雞。呢一個就係啱啱我哋點咗個生滾粥，生滾鹹骨粥，有生滾粥，一定唔可以錯過呢個生滾魚片啊！呢個靈魂生魚片放落去，慢慢浸佢，慢慢嘆佢。一個咁嘅粥10蚊雞，生滾魚片應該係另外計嘅。早茶必須要有嘅，乾蒸、排骨、牛肉丸、粉腸、鳳爪、紫菜卷我最中意食嘅，仲有個蝦餃、油炸鬼攞嚟飲粥、煎堆、鹹煎餅都好耐冇食啦。你呢個係咩拉腸啊？豬肝腸啊！豬潤腸正，我係要咗嘅呢個係牛肉腸，牛肉腸係貴啲嘅，牛肉腸好似係9蚊定10蚊啊，唔記得咗啦。又係我最愛嘅，炒炒地佢唔係好炒，超薄腸粉，全部都係佢哋現場石磨米漿嘅腸粉，所以咧呢一道腸粉就係佢哋嘅招牌啦。哦，廣東人嘅最愛。依然係秘製豉油，必須係煮個甜甜地嘅豉油，新鮮料牛肉。我味道嘅豉油食埋。哇！好大個鹹骨啊！呢個粥一定要即刻食，如果唔係啲魚片就會浸到腦啊！4大嚿鹹骨，呢個成煲㗎啦。依家先係僅6點鐘開始咋，俾大家感受下。我以為今日可以早啲過嚟同啲阿姨互動一下，估唔到阿姨忙到踢閪晒腳。喺我嘅認知裏邊，啲油炸鬼配粥係高於配豆漿。我唔知你哋平時中意攞油炸鬼配粥多啊，定配豆漿多咧？不過可惜就可惜在佢呢個油炸鬼唔係現炸嘅，腍腍地，佢有啲脆嘅 feel 啦。你哋聽下，已經開始有酒樓嘅嗰啲熱鬧，有啲 feel 啊！嗱，有肉㗎，唔係就係骨頭啊！威多牛丸 ，OK。我反而覺得牛肉丸要飲下。我覺得紫菜卷應該大多數地方係預製品嚟嘅，好少有地方係自己做㗎嘛紫菜卷。但係即使佢係預製品，咁得早茶都係會必點嘅一個點心。一陣間點知人哋呢度係自己整嘅，人哋阿姨一間飛把刀出嚟。老味，我日日爆得咁辛苦，我哋攞魚仔。鳳爪，佢呢個鳳爪對比喺酒樓食開嘅嗰啲咧，感覺就冇咁虎皮啦，而且係冇剪指甲嘅。
呢一個鳳爪就麻麻地啦，佢冇嗰種好軟硬嘅嗰種感覺，一嗦就脫骨，佢冇嗰種狀態。排骨，排骨係食得出佢新鮮嘅，排骨可以幾入味，嗰種蒜蓉排骨啦，好大蒜香味，就係一早食呢個蒜香排骨個口有啲臭啫。乾蒸又係咁嘅，有啲似。飲茶必須要有嘅蝦餃，咪就係平時嗰啲咁咯，自己買翻屋企蒸啊嗰啲蝦餃咯。呢個係睇住佢新鮮出爐噶啦，呢啲絕對係早上新鮮攞翻嚟自己醃自己蒸，好爽脆 Q 彈嘅。飯後甜點，鹹煎餅真係好耐冇食過啊！嗰啲都係細細隻嘅鹹煎餅，佢有少少甜嘅，但係唔係好甜。全部經典嘢，你估係咩啊？空心嘅估係，我覺得應該係豆沙。你可以話佢有，亦都可以話佢冇。歷時半個鐘都唔使。OK 啦，咁我最後都係補多句啦。咁喺番禺呢邊真係有各種各樣呢啲早餐點心。你永遠選呢個就都會有人講嗰個係唔好食嘅，選嗰個啲人都會叫你應該去邊度嘅。我覺得就方便你哋自己去選擇，根據你哋自己嘅行程打卡就 OK 啦。粥就10蚊，攞咗碟魚片，加埋先10蚊。咁我呢度74蚊。好啦，咁今晚晚飯時間入到嚟番禺地，冇理由唔體驗一下嚟自呢一度係官坑村啊！喺官坑村裏邊嘅一個斜坡都算係山上啦吧。今晚就係山上農莊啦。今晚呢個農莊呢，好多人都慕名而嚟嘅，佢叫做化皮雞啊！我哋可以理解為就係炸雞，咁就一於體驗一下啦。呢一個畫面，呢一個農莊係咪好似就感覺係嗰啲收埋喺深山裏邊嘅嗰啲武林高手咁？到啦！坐房定坐冇廳係嘛？冇晒位啦，坐呢度，坐呢度。坐呢度。同你個孫坐啊！你個孫定你個仔啊？呢個阿嬸嘅細佬啊？唔緊要啊，你喺度玩啦，可唔可以玩呢個垂下梯啊？佢冇大廳啊，你睇下，呢度一個房，嗰度一個房，呢度一個房，裏邊又係一個房，全部都係以房嘅形式，私密式嘅都算有嘅。成個山都係佢啲房。化皮雞㗎啦，跟住5柳炸蛋，跟住咧，茄子煲得唔得？可以。椒鹽小河蝦。係啦，4個菜應該得啦吧？我見你哋有個養雞嘅嗰個地方喺邊度啊？即係要入佢間房先睇到啊！上個都有個窗啊，有嘅咩？哦，呢度我呢個應該又係整俾佢個孫打籃球㗎。哦，呢度就係佢哋嘅魚池。哦，依度喂，見到啦！原來個大雞場喺度啊！咁坐喺呢度會有啲味道喎。係啊，頭先嗰度有少少奇怪咁樣。嚟出個鏡先，快啲！1、2、3，耶！哥哥，你上個鏡係咪？咁乖你個孫。我話你啊，全部都係食嘅喎。係啊，我全部都食㗎。我最近拍緊番禺啊嘛。哦，你拍番禺啊？係啊。你唔好拍上去啦，我哋夠㗎啦，已經夠啦。夠做啦，已經係嘛？係啊，夠晒做。唔得。我要食都得㗎。係啊，你先食先啦，你唔使拍上去啊，真係。我影我自己食得唔得先？啊，得，影你自己食啦。佢哋要嚟唔關我事㗎。你拍上去啦。所以今日入唔到佢哋廚房啊！哇！招牌化皮雞，我覺得應該就係炸到個皮化晒嘅嗰種，顧名思義係咁啦，80蚊。有經驗啊，隻髀係唔斬啊！今次等陣間我哋就攞呢隻髀嚟乾杯，然之後係我哋今次翻嚟廣州，終於諗起要點嘅一個廣州嘅傳統菜啦。5柳炸蛋，5柳炸蛋係30蚊。依然又係下飯神器，茄子煲，魚香茄子煲，我哋謹慎啲，茄子煲係200蚊。呢兩個係必須要加飯啦，我哋今晚唔使叫人加飯啊，其實飯就喺嗰度。夠晒大哥啊！椒鹽河蝦，哇！依個係送啤酒啊！椒鹽河蝦係38，係 OK，直接裝飯。快啲啊，趁熱食啊！嗱，一人一隻髀。 OK，呢隻我嘅，乾杯。一個化皮雞喺我哋今日第2餐啊！我又要睇你最真實嘅反應啦。等我試下先。哦，聽到嗰個聲。哦，好入味。做炸雞嘅話，可能美國都唔差㗎。你攞美國嘅標準嚟 battle 下先。佢同美國炸嘅方法唔一樣，呢種係特別入味，但我講唔出咩味咯，反正好正。我就問你邊個贏？唔使講完爆，你睇啲汁。Oh my god！正。到我360度展示俾你哋感受下先。啱啱嗰個脆噏噏聽個聲，我就知道非常之唔錯啦。依然係屏幕前面我最愛嘅，你哋食先。化皮雞。爆汁㗎！此時此刻我終於知道點解咁多人中意掛隻咪喺呢度啦，唔使下下咁嗡埋嚟俾你哋聽嗰個聲音 ASMR。係啊！
啊！呢個單詞嗰隻，哇，好正啊！正！骨頭我都唔放過啊！你攆到骨頭都要咬埋，就證明佢真係炸得超香口啦！香口得嚟，你仲係食到雞味。我哋好似留咗啲嘢，食炸雞一定要配可樂。有冇可樂啊？有冇沙士啊？有啊，必須沙士，凍冰冰嘅。即刻第二嚿，繼續。冰冰嘅沙士。 OK，thank you。停唔到口啦，我已經一隻接一隻。佢落咗過量嘅芝麻，佢唔係齋齋得炸出嚟嘅一個香口，仲有嗰個芝麻，個芝麻起到嗰個 punch line 嘅作用。好味。呢隻雞又唔同做法㗎咯喎。我都話喺廣東你可以食到好多種食法嘅炸雞。我即刻第三嚿啊！好有水平真。食炸雞食到咁樣應該係最大嘅尊重啦吧？呢個時候再嚟整杯凍冰冰嘅沙士，應該只有廣州人明呢個 combo 啦，絕對 combo 啊！呢個完美 combo 啊！會啊！即刻開飯，嚟到呢個時候筷子都未開，依家先開。選擇呢間都係拍翻啲餸啊，拍翻自己嘅啫嘛，拍我哋嘅就唔使拍我哋㗎。你驚出鏡係咪？唔使出鏡啊！我擋住你個樣係啊！非常之久違嘅炸彈。五粒炸彈咧，我好驚佢係過酸啊！呷大啖啲，你會咳啊嗰種啊！哦，係喎。我唔係中意食好酸啊，俾個啱啱好。蛋黃，你應該都係超中意食呢個吧？肯定係啊！你睇下啲汁撈飯，呢一個真係米飯殺手啊！個個碳水愛好者都拒絕唔到嘅一個茄子煲。哇！嗰個鹹魚味。呢條茄子好食。佢唔會太鹹。阿大佬，好彩我哋今日早啲嚟啊，已經訂滿晒啦。呢個係最後一張台。等個幾鐘喎要。嘣嘣嘣嘣！椒鹽河蝦呢個我覺得係要攞啤酒啦，呢個香口小零食。個蝦我覺得就係香口嘢，配啤酒會比較好。你哋可點可不點，主要將個注意力放翻喺呢隻雞度。隻雞已經係可以概括一切。沙士啦，美味啊！哇！你睇下。依家6點幾已經話下次啦，差唔切啦。好瘋狂啊！好唔好食啊？你覺得？好食啊！好食啊！點解叫化皮雞唔係叫炸雞啊？啲皮脆啊嘛。脆到化嘅。係啊嗱，同我理解嘅一樣。咁你唔覺得入口好化咩？好脆咩？爽係咪啊？好。太爽啦！可以入埋廚房咁咪最好啦。唉，冇啊，入唔到呢間廚房同你。唔緊要，世事沒如果，別再期盼如果。食到歌都唱埋啊！你喺度。OK，呢一隻化皮雞，如果係我今日食到入口嘅呢個水平嘅，佢係真係值得大家專門過嚟試下嘅。都係嗰句咯，保持平常心過嚟。但係後邊如果人多嘅話，我唔知道老細 hold 唔 hold 得住個水準，放平心態，放平心態。OK，嚟。多謝啊！ OK，等。OK，宵夜時間，番禺嘅宵夜時間，番禺豬雜粥應該都係算比較熱門嘅一個宵夜啦。咁啊，食宵夜之前，我哋先欣賞下明仔今次嘅新髮色先。哇！Let's go！大家基本上嚟番禺食豬雜，佢會去嗰個兩大巨頭。咁我嘅 style 肯定就會帶大家食一啲收埋喺呢啲小區裏邊嘅一個豬雜粥。前面仲要係收埋喺市場隔離啊！咁呢一個小區好似係叫咩話？谷圍新村係啦。我已經聽到啲乒鈴乓啷嘅聲啦。到啦！四個。我呢度啦，係嘛？必須好啊10分鐘到添啊，到啦！ ！OK，點解正我呢個豬雜粥？一陣試下啦。我已經諗好要點樣點㗎啦。又開始食你隻龜，豬雜成到我隻居嘅。諗住食咩啊？豬雜粥
然之後你仲可以打個火鍋噶嘛。想上啊，你搞藥材嗰個啊。藥材啦，再嚟個啫嘅，整多個炸排骨啊嘛，再炒多個主食，靚晒啦，係咪先？好啊，呢一個藥材湯底，好少見到會有藥材湯底嚟浸豬雜。試下啲味道。我無限相信番禺人做嘅任何一個餐飲美食。睇下煲藥材有啲咩先？紅棗、枸杞、葱花，呢個係肉粥、沙參。呢個咧？熟地。哦，熟地呢個係，我哋係咁㗎。咧就一個涼血，第二個咧就即係浸出嚟嗰啲肉咧就會膩，即係去膩。到啦！豬雜幾錢斤話62，全部都一樣嘅。係叫豬心啊！係啊係啊。雖然冇嗰兩大巨頭咁震撼，但係該有嘅基本都唔會少。五臟俱全。點樣先啊？先點啊！留翻啲俾我啊！冇樣到我走㗎啦，即刻同我退咗個煲嘅。唔係呢個豬肝啊！嗱，睇住有晒嗱，你自己都係取決於我走唔走㗎啦。嗱，呢個小翻你係嘛？今晚呢度就係我哋嘅。呢個攞晒佢，反正你幫我哋執啦，啫嘅同埋粥嘅同埋煮嘅，好，仲有個椒鹽排骨，炸排骨。咁快冇喎，老細，咁你平時係咁上下㗎啦。咁講啱啲人話啦，就賣晒，好多人嚟啦，咁啊，即刻攞電話即刻飛過嚟。喺附近攞㗎係嘛？同一個場嘅啫嘛，都係喺個大石嗰邊嘅。係。 4斤4，點整都係呢個價，煮又得，啫又得，或者係點整都得。藥材鍋咧就20蚊。加工就唔使錢，嗰個豬潤你幫我厚切啦，好唔好啊？好啊，厚切嘅就我拎個豬俾你浸啦。哦，係。粥嗰度就少少就得啦。OK，啫嘅話你就安排幾多係幾多㗎啦。哦，得啦。OK，唔該你啊。唔使。咦，我哋㗎啦。係啊。中意食牛膀嘅一定中意食豬潤啦。牛膀同豬潤都兩碼事嚟嘅喎。但係啲口感差唔多啊嘛，覺得係最似係豬橫脷。豬橫脷又有啲似牛膀，係嘛？係啦。哇！呢個豬潤好大一嚿喎，超正，必須厚切啊！食豬潤應該又粉又爽。我仲要掟啲雞蛋落去排骨度啊！呢啲攞嚟骨湯。哦，呢個係飲湯，直頭飲湯，唔係打邊爐。呢一煲嘢都夠晒精神啊！飲完一陣間翻去慶後後啊！香噴噴啊！我自己嚟啊！你快啲手機屏幕前面嘅你哋食先，我攞住你哋食先啊！我想睇下你哋嘅反應先。直接上手啦，仲攞筷子係對佢最大嘅唔尊重啊！同你講，食攞手食啊！傑仔嘅反應最真實啊！哦，哇，好軟喎！佢咪好亂口啊！佢哋鹹蛋黃啊，啱晒你口味啊！鹹熟，一直攞住都冇人幫我攞喎，我又想試下，又想入去影，接力，你入去影。OK，倒鐵板係嘛？係。哎呀，太河，我整我哋呢個先係嘛？呢一個啱啱見阿傑仔撕開嗰下真係超亂，不得了呢個真係正。跟啱明仔一出嚟，我哋全部食晒。不過呢個真係正，睇咗佢裏面腍啊，但係有啲肥肉，佢有少少似食出嗰種羊扒嘅感覺啊。你一講又真係聯想到喎，有啲筋腩 feel，好壯掂。佢啲排骨咁嘅味，其他嘢唔會差。呢一個做法必點。雙記合璧，我雙記合璧。呢個鐵板我覺得應該試過都說好了。喺度會上開兩支啤酒，那還說啥呢？你行動吧。直接開㗎。掂啊！仲話買燒烤，對慣佢㗎啦。走。啊！呢個送啤酒靚呢個。等。咁你揸住啦，夾㗎啦，好香啊！哇！喂，真係好啊！有隻人哋隔離嗰啲人話：呢班佬未食過豬雜嘅。整個靚下先。嚟個頭轉，多。好似佢講個黑椒牛扒咁啊！個調味好似黑椒牛扒。我落咗最好多黑椒，香中帶甜，甜中帶鹹，鹹中帶脆。呢個又打破咗我認知啊！每一粒都超脆喎，最加分嘅脆啲黑椒粒。但係佢條味唔搶味喎，打破。食起身木出邊嗰啲感覺，咬落去聽啲聲就知嘅，好脆啊！佢甚至條脷都脆啊！
嗦聲爽啊！開波，高光時唔使落晒吧，落半門啦。嚟啊佢！誒，抽温。啊，幾有鑊氣你感受一下，剩低嘅全部都係香同鑊氣啦。OK， 有得啦。啲胡椒粉係純㗎，自己磨嘅，係啊，落少少先。哇，好香，係好香，係幾香，即刻上味。落多少少佢供上咗。嗱，謝，係依個香啊！再嚟推多個近鏡俾你感受一下先。唔食豬雜過嚟，齋整一個呢個炒麵都 fit 啊！完美啊！我應該得啦，好快嘅呢啲。嗱呢個㗎嗱，唔好搶，千祈唔好搶。話呢件厚啲喎，仲要咁呢個啊？話有得揀添。梗係啦，網友食先㗎嘛，你估我想食啊？都係嗰一句啦，食豬潤一定要食後前。呢個都靚喎，超好似版喎，係啊，啱啱好熟，超正。遇到真正好食嘅嘢，你根本都唔需要形容詞啊！呢個湯底關鍵，真係撳住都浸酥味。呢個豬心。內臟愛好者嘅天堂啊，今晚，所以有時候唔一定要下排隊嘅，匿埋一二個，揾下啲卧虎藏龍嘅高手。呢啲咁幼嘅麵我中意㗎，有啲蝦子麵。呢個胡椒粉唔簡單嘅，佢唔辣，佢就香。識食一定係要攞炒麵，有邊個人好似我哋咁樣食嘅炒麵配粥，你啱好浸落去，跟住夾翻起身，唔可以浸太耐。又學到嘢啦！再嚟整啖最後嘅呢個靈魂湯底，煮赤湯，應該唔會。係喎。哇！啖湯絕對正，你試下。佢有些少甜㗎，好似帶酒味嗰種酒湯咁啊！絕汁 ，yeah。哦，呢度係咪揦啲酒落去啊？係啊，少白板兩個全部。OK， 我哋趁依家呢度冇咁嘈，我哋快啲嚟個簡單啲總結先。我覺得今日呢一餐係值得大家專門幾十公里慕名而嚟試嘅。佢區別於豬雜粥兩大巨頭咧，佢就係多咗一個呢個打煲。印象中好似嗰兩大巨頭係冇得打煲㗎，係咪啊？好似係冇啊。同埋佢就冇嗰邊咁多人。阿叔每日係整點10點半新鮮豬雜攞到過嚟嘅。咁啱啱我都同阿叔講咗話，之後叫佢備多啲食材㗎啦。我哋就唔好期待阿叔備幾多食材啦，早啲過嚟啦。如果想食到新鮮靚豬雜嘅話，哦係啊，門口隔離仲有一檔喺個廁所隔離嘅燒烤，聽講都係非常之唔錯嘅。所以大家如果過到嚟唔係話就係得豬雜食嘅咋，都可以去隔離試下佢哋嗰個屎坑燒烤究竟係咁香唔香？多謝328。等，四斤4嘅豬雜炒麵湯底收錢。咁我哋今日嘅番禺嘅第一期分享先喺度，我哋下一期再見。其實拜拜。